咁首先對於拖延症嘅理解咧，我哋其實基本上最低限度咧，我哋可以揾到4個嘅角度去睇嘅。咁包括係心理角力論啦，即係內在動機嘅問題啦。第二個就係關於時間管理，即係我拖咧係因為我同時間係有關。第三咧，我拖咧有陣時同個環境係有關嘅嚇咁樣。咁但係第四咧就係個拖字咧，原來同精神病學嘅一啲理解咧係有關。咁咧等陣醫生咧會係特別聚焦喺第四點裏面嘅角度咧去睇嘅。咁啊，為咗讓大家更加寬闊咁樣理解關於拖延症嘅資訊咧，所以咧我會負責咧第一至三個部分，咁等大家有個初步了解先，咁就聽下醫生所講嗰時咧，你會更加明白同埋理解嘅。首先咧，關於拖延裏面咧，其實最簡單啦，就係有啲嘢你有份工作擺在眼前㗎啦，冇得走嘅嚇。咁我哋通常咧面對嗰份工作咧，會有兩個嘅選擇嘅。第一個嚇，簡單啲講阿媽女嘅廢話咁樣，就係做，即係面對嘅工作啦。第二個咧就係唔做。OK，咁呢個咧其實原來咧係當我哋有一份工作擺喺你前面嗰陣時咧，係每一個人都會有嘅內心小劇場嚟。即係譬如我都有啲工作我唔想做，咁我好自然就會拖啦，因為我唔想面對啊嘛。有啲動作咧，有啲工作咧，我覺得我好有信心做喎，又或者咧係我做開嘅，咁我就會好有動機去完成啦。咁所以咧，簡單嚟講就係，如果當我哋想面對嗰件事嘅動機咧，係強過唔想面對嗰件事嘅動機咧，咁我哋就好自然就會去處理咗嗰個工作嚇。咁我哋就唔會咁。如果呢班朋友咧，應該就唔會嚟我哋嘅講座啦，因為大部分時間咧都係如果可以面對呢個工作嘅咧，咁唔會出現拖延，又或者拖延咧唔足以影響你嘅生活咁樣。咁大家有另一個情況就係咧，原來我哋有陣時唔想面對嘅阻力咧，其實係大過你想面對嘅動機嘅話咧，就會好容易唔想做啦。見到都唔理啦。要面對嗰陣時啊，擺埋邊先啦。話不如我瞓一陣先啦。我曾經有個咁嘅個案係咁樣嘅，咁咧就要交份 paper 啦，咁樣咁然之後咧就其實已經遲咗嘅，即係已經 after the deadline。咁然之後咧就你知大學嗰啲 paper 咧就咁，你每遲加一日咧就扣若干嘅分數㗎啦，係啦。咁所以咧你每遲咗第一日咧，其實已經即係好唔舒服㗎。咁已經好想做㗎啦。咁然之後佢就即係向我哋求助，就點算啊，Mark，即係份功課點啊咁。傾咗兩三句咧，佢突然間講阿 Mark 好眼瞓，我真係瞓覺。嗱，已經遲咗一日㗎啦嗰陣時候。咁跟住咧，咁好啦，即係你俾你瞓一陣先啦咁。咁過咗15分鐘。佢起翻身，佢打翻嚟，唔好意思，阿媽，我瞓唔着，我點算咧？即係瞓都唔安樂啦，咁樣咁，所以咧又發覺咧有陣時有啲嘢咧拖得太耐咧，再拖耐咧，原來咧係即係離開咗安舒區都會都係會進入咗危機區嗰個位置。你就發覺有啲嘢咧，真係唔應該面對，係唔應該再拖落去啦。咁你就好自然會面對。咁第二個關於拖延嘅理論，除咗頭先所講想唔想面對之外咧，其實同有啲人就覺得同個時間有關嘅。嗱，有啲個案都係嘅，有啲朋友分享就係有啲事咧就唔緊急嘅，亦都唔重要。咁嗰啲拖住就拖住咁樣咧，其實冇乜所謂。係，因為既唔緊急又唔重要。咁所以咧，你如果用時間分配論嚟講咧，你會發覺咧，又唔緊急又唔重要嘅東西咧，就通常都叫你唔好做。咁嗰啲嘢拖咗都冇乜所謂嘅話咧，咁其實無關痛癢嘅。咁但係咧，有一啲又係緊急又係重要嘅拖住咧，對你影響係大嘅。咁嗰啲咧係我哋特別會留意或者特別要注視嘅啲地方嚟嘅嚇。咁所以拖唔拖咧，其實同件事嘅重要性咧，本質上咧係好有關係嘅。OK。咁第三啦，就係關於情景上面係咩意思咧？就有陣時唔係我唔想做，不過咧係有啲情況下咧係我唔能夠好好完成下。舉個例子。我個仔就係㗎啦，即係如果你叫佢做一份功課咧，咁佢坐喺度就好好做啦。但係如果你隔離又擺個 iPad 啦，又擺多粒糖啦，又擺碗飯喺度嘅話咧，咁佢都會變到 ADHD 嘅，即係專注力不足。你擺部單車隔離嘅話咧，佢會變話多動添。咁因為咧，絕對係食粒糖啦，玩 iPad 啦，同埋踩單車好玩、有趣過做功課㗎嘛。咁所以咧有陣時咧，拖延其實同個環境有個關係，就唔係我唔想集中，不過環境某啲因素咧。好容易令我分心，例如好多引誘物啦，又或者嗰份嘢咧，工作咧，譬如幼稚園係唔中意寫字㗎嘛，咁一叫佢寫字咧，佢就暈低㗎啦，咁不如我去踩單車，我開心下啦咁。又或者咧，自己個狀態真係唔好咧，其實都係好影響到我哋嘅工作表現嘅。咁所以咧，喺關於拖延上面，除咗同我想唔想面對同埋時間嘅關係以外咧，其實喺情景一個互動咧，都係好重要嘅。即係話有陣時我唔能夠順利完成咧，係同個環境
即係你工作環境裏面會冇好多引誘物啦，又或者嗰件事情嗰個難度係點咧，其實都好有關係。咁喺度咧，關於自己嘅部分咧，亦都係我哋第四點咧係會 highlight 嘅，就係譬如關於精神病學嘅理論咧，就係講到我哋情緒狀態，譬如我個人嗰個情緒狀態，或者係我個人會唔會有一啲精神病嘅狀況咧，其實好影響我工作表現嘅。絕對絕對。咁呢個咧就會交俾曾醫生去講，因為佢係呢方面嘅專家同埋其實佢專業嘅部分咁樣。咁但係咧，點解我哋一開始會講少少關於自己以外嘅嘢咧？係想俾大家有個初步嘅理解，就知道其實拖延與否咧，唔係淨係同自己有關嘅，可以同環境、工作時間或者你想唔想面對件事有關。不過今日咧，我哋嘅出發點、起步點咧，就會喺我哋自己嘅狀態裏面咧，去了解下到底會唔會對我哋嘅工作表現咧，或者對要處理一啲事咧，其實形成拖延呢個傾向。係係。咁就跟住之後會講一講一啲有關於拖延症嘅嘢啦。咁嗱，咁啊拖延症我諗大家都即係可能都好熟悉㗎啦，就係點解成日都拖延啦？明知拖延可能唔係幾好，但係繼續拖落去啦。咁啊有時我一刻喺度懷疑緊嘅人生啦，啊我個拖延好似好困擾啊，或者係即係影響到個日常生活。咁我一陣間咧就阿 Mark 好好地即係已經講咗一啲嘅基本嘅一啲大綱啦。咁一陣間我再講多啲即係比較細節嘅嘢，大家可能就會即係覺得會更加清晰啲嘅。嗱，咁首先要分嘅啦，拖延咧同埋懶咧有冇不同嘅先？嗱，好似一樣。嗱，其實咧就嗱懶當然會拖延啦，啊，但係咧即係拖延症嘅人咧係通常有個長期嘅拖延嘅一個，你可以話好似一個習慣咁樣。咁懶嘅咧就係即係可能佢唔中意做嗰啲嘢先懶啦，但係平時嘅嘢可能佢做得好快都未嚟到。哦，咁但係即係拖延，即係或者必要嘅嘢，可能佢逼佢做，一定做得好快都未定。係。咁但係拖延嘅人咧，而拖延症嘅人咧，就通常會有個長期嘅習慣。咁呢個就對佢個生活有好大嘅影響啦。咁啊，甚至好多時候咧，就樣樣嘢都拖咧，變成咗一種生活嘅習慣。嗯嗯。咁嗱，拖延症咧，嗱，我要想講翻個位先。喺而家嘅精神醫學咧，其實咧有好多人講拖延症，但係拖延症咧就並未話去到咧變成咗一個診斷，即係譬如好似抑鬱啊、焦慮咁。而拖延症咧，反而咧係一個咧，你調轉頭可以咁講，呢樣嘢咧係可能係唔同嘅精神病咧所衍生出嚟嘅一部分嚟嘅。即係舉個例，即係譬如嗱，即係一般講嘅拖延症咧，就係不必要咁去推遲，將件事做到最後1分鐘先做啦，或者超過期限啦，係一種好似 self-regulation 冇咗個自律能力嘅嘢啦嚇。即係就算明知負面嘅效果，嗱，有啲人可能好似頭先咁講，就係一啲習慣嚟嘅。係。但係如果去到精神病學嗰個部分咧，有部分咧就唔係啦，而係佢根本上咧係喐唔到。譬如舉個例，好似抑鬱症嘅患者，佢去到某個程度咧，個情緒低得好緊要嘅時候咧，佢攤咗喺個床度成日，咁嗰啲咧就變咗咧，佢真係咩都拖㗎啦。係。咁就無論正事或者重唔重要嘅事都拖。咁佢件事同埋一個位有少少個分別，就係佢其實控制唔到㗎啦已經。就唔係話即係譬如好似如果懶嗰啲咁，你逼佢，佢知道哇原來精嘅話做快都要快啲做嘅，咁可能叭叭聲同你都會做咗係啊，係。係啊。咁但係呢個位就有個分別嘅，同精神即係如果真係所以個拖延症佢其實可以咁講係一個表象嘅病徵，可能係引申係佢每個人有啲唔同嘅嘢嘅，可以係焦慮啊、抑鬱啊或者第二啲嘢。咁呢種行為咧，阻止你達到預期目標啦，係冇必要嘅，梗係拖延㗎啦咁。咁啊好多時候咧，好常見啊，就拖延嘅時候整整下就碌咗上網喺 Facebook 啊、IG 啊，咁啊平時啲可能無關痛癢嘅嘢就走咗出去睇下電視啊，或者打咗輪機啊咁樣啦。咁跟住之後就即係撇開咗手頭上重要嘅事情啊嗰啲咁。咁呢個當然係影響我哋達到目標嘅能力啦。咁其實好多時候咧，你達唔到目標有後果㗎嘛。咁好多時候就會帶嚟壓力啊、罪惡感啊、降低效率啦。喂，咁你交唔到貨會驚啊。係啊。咁啊，其他人對你唔能夠完成任務啊，或者即係開始有啲不良評價。咁呢啲惡性即係循環。咁亦都可能咧導致到個自己嘅信心開始低落。係。咁啊。
個人進一步咁拖延嘅行為，亦都可能咧反覆咁，好似個惡性循環咁。咁好多時候亦都導致到學校成績欠佳啊，或者工作啊欠佳啊，或者低人工啊嗰啲咁。咁同埋好似頭先咁講，有後果啊嘛。咁好多時候增加咗啲壓力，同埋即係變咗真係拖下拖下就變咗好似個滾雪球咁樣個心理壓力啊。咁啊心理健康亦都會轉差啊嗰啲咁。係嗱，咁我哋今次咧就有嗱呢啲例子咧，就係其實咧係大家 send 俾阿 Mark 嗰啲嘢嚟嘅嚇。咁我哋咧揀咗一啲例子咧，去出嚟討論下咧，即係究竟算唔算啊？算唔算係咪拖延症咧？咁嗱，譬如呢個人話積壓咗好多無關痛癢嘅嘢嘅，咁啊呢啲 task 咧又好似要花好多時間去做喎，咁啊所以一路都唔想去做。咁算唔算咧？咁我自己睇咯，就未必係喎。如果佢都係嗰，我都係。個個都好多有啲無關痛癢就唔想做噶啦，或者拖下先啦。因為有時拖拖下真係可以唔使做，所以咪就係咯。真係會發生噶嘛。咁係咁所以呢啲嘢我就覺得呢個就未必係拖延啦。嗱，調轉頭，如果你話咧佢好多必要做嘅嘢咧，即係佢都唔做咧，咁件事就似拖延症好多啦。係啦，即係必要嘅，但係即係或者係習慣性唔做啦，或者係真係個病導致到佢可能好緊張到做唔到啊，或者抑鬱到攤咗喺度啊，或者重複思想佢不斷咁諗啊，做唔到啊。啊，咁嗰啲就似係即係一啲嘅病狀而影響到嘅拖延。係，所以一般嘅情況嚟講咧，就係你拖得嘅嘢咧，如果係即係會令你舐嘢咧，簡單嚟講，即係你個後果好大重要性嘅嘢係啦，通常我哋就好少拖好耐嘅，因為你真係要處理嘅必要性噶嘛，嗰啲係。咁嗰啲好多就變咗 deadline fighter 咯。咁咧就臨之前搞掂佢，死俾佢，咁啊開幾日通宵咁啱咯。啊，咁所以呢個朋友都要睇下啦。咁佢喺其他嘅嘢上面，其他 task 上面，即係有關痛癢噶啦，就唔係無關痛癢啦。佢嘅表現係點樣？係啦，係啦。如果佢話佢無關痛癢嘅 task 同有關痛癢嘅 task 都拖，咁就要認真睇睇。係啦，睇下佢心理上啊，或者有冇第二啲嘅健康上嘅問題。好啊，另一個位啦，就係我提早咗梳洗準備出門口㗎啦，好多時候，但係唔知點解咧，啲手腳都會慢咗，最後遲到。想問問醫生，我有啲咩方法改善咧？咁本身係咪拖延症先？嗱，呢個真係唔敢肯定喎。如果用我個角度睇，其實要問翻咧，就係突然間會手腳慢咗，係因為做緊啲乜喎？哦，嗱，譬如舉個例，係因為你要不斷咁去 check 嘢。哦，咁你 check 咗幾次門口有冇閂窗啊、閂門啊？咁你慢咗啊？定係因為你個腦諗緊啲咩嘢啊？呢個位就好重要。如果係嗰啲你控制唔到而有即係嗱，其實 check 兩三次，我覺得都未為過。但係有一啲嘅話，譬如我有見過一啲強迫症嘅朋友咧，嗱佢哋咧成日遲到嘅個原因就係因為 lock 咗喺個門口度咧，不斷咁 check 嘅。佢哋有時可能 check 咗10次8次，咁梗係遲到啦。咁嗰個位，即係譬如10次8次門窗啊，有冇閂水頭啊嗰啲咁嗱，咁所以呢個位咧就改善嘅辦法咧就要好睇咧，即係要問翻多少少嗰位，即係個朋友啦，個朋友咧就係究竟其實係佢嗰陣時係做緊啲乜啊？或者佢嗰陣時嘅腦海裏邊浮現緊咧，係究竟係啲咩嘢嚟嘅？因為一定係應該有啲嘢，應該唔係唔知點解變咗慢咗嘅。係。如果你話突然間企喺個門口度，跟住呆咗變咗慢咗，又真係要睇醫生睇下發生咩事喎？究竟係第二啲嘅情緒情況啊，定係啲咩嘢啦？咁呢個位就未必係拖延症嚟嘅。咁但係就我諗，即係呢個位要多少少嘅資料咧，同埋要即係深入清楚，要了解下究竟係啲乜嘢。係，所以唔知會唔會係呢個名咧，都令到大家好驚。即係咧，如果你揾我哋生活上面嘅啲習慣咧，其實我哋都或多或少都有啲會拖。係㗎，係啊。但係如果我哋一聚焦落去嘅咧，我係咪有拖延症咧？咁唔知係咪個名令到大家好驚？有少少拖位，有少少遲咗出門口咧，就會唔會自己都有啲拖延症咁樣咧？同埋嗱，好老實講，人生裏邊有時有啲嘢要少少避開、逃避閃啊，其實係啱嘅喎。係，雖然可恥，但係有用。係有用。你有個巴士撞過嚟，你跟住避咩？有啦。你喺個巴士站度有巴士，好似行得歪歪地，咁你梗係避啦。有啦。咁你
現實裏邊有時係需要避嘅喎。不過問題就係、最驚嘅就係呢種好似逃避或者拖延嘅嘢咧，變成咗一種自動波嘅習慣咧，咁咧就會有個好大嘅問題啦。係嗱，拖延嘅原因啦，咁呢度咧我哋先講咧，呢啲咧唔係講緊一啲病嘅嚇，咁咧而係先係講緊咧有時咧係個心理狀況嚟嘅。咁啊，第一個位咧就係自我即係設一啲阻礙啦。咁咧就好多時候咧，即係做緊某一啲嘢嘅時候咧，係因為外界刺激你而推遲嗰個即係完成嘅任務啊，或者係過程中咧，即係不斷咁推遲咗個任務嘅繼續嘅。即係唔能夠一氣呵成咯。係啦，咁嗰個位有啲人咧嘅做嘢方式係真係咁嘅喎，即係有時做咗一樣嘢，又會推咗做咗第二樣先，又翻嚟咁。係咁呢個位係每一個人嘅做嘢方式唔同，呢個未必一定係係有問題嘅。係，同埋有啲朋友個工作環境可能係好多人揾佢嘅，係啊，嗰啲唔係啊，到佢話事喎。係啊，即係譬如可能做緊 A 嘅時候，突然間老細 B 過嚟，你又要跟一啲嘢先。係啊，你可唔可以推走老細得唔得？係啊，可能啦，係咪？咁所以呢個位有時即係某一啲嘢都會咁樣嘅。嗯啊，第二樣嘢咧就係咧，有時咧係一個衝動性啊，就係咧，誒，突然間決定咗要做太多嘢，咁過分嘅活躍咧，導致到個決定太快咧，咁你如果你好多嘢嘅時候，即係或者你突然間要即係決定要做好多嘢，咁你個專注力亦都會即係個注意範圍咧，每樣嘢都會少啲㗎啦。咁你其實即係你都顧唔到咁多樣嘢啦。咁變咗嗰個位就導致到可能個即係好多嘢都會有啲拖延嗰啲咁樣。咁同埋有時個衝動性咧，有時咧答應咗好多嘢，咁都變咗咧，即係即時咧就可能有即係好多人都會關注啊！我應承咗好多嘢，咪好似即時有啲鼓勵啊，人哋叫你啊，多謝你幫手，但係咧都做下咧，哇！發覺原來夾埋有好多嘢，我應承咗瀨嘢啦，原來係夾埋咗有好多舊嘢係頂唔順嘅。係嗱，呢樣嘢其實我見有時咧係喺一啲我見有啲個案都有㗎，即係譬如在職訓練，即係讀緊，即係做緊嘢嘅時候，佢諗住去讀個 master 或者再讀多樣嘢，咁哇，跟住之後發覺原來真係中間嘅時候佢冇晒時間或者冇休息，咁咪開始個人真係頂唔順，就有啲嘢要拖啦，譬如啲功課啊，係啊，或者有啲大學生有見過 take 得太多 course，諗住咧即係叻嘅，有啲好叻嘅，即係諗住咧跟住咧整靚啲 profile 啊嗰啲咁，但係就多嘢做到，即係頂唔順啊嗰啲咁樣。第三個咧就係焦慮啦。嗱，其實咧呢個位咧就通常咧係同個病狀可能會多少少嘅關係啦。即係譬如某一啲嘅 task 或者某一啲嘅嘢，嗱好遠離嗰個期限嘅時候，咪少啲焦慮咯，冇咁緊張咯。好正常。係啊，特別如果嗰啲 task 係比較重要或者臨近嘅時候咧，如果嗰個患者係可能焦慮得緊要得滯嘅時候咧，就真係可能會開始拖路。咁呢個位就變咗同後邊跟住嗰啲有啲心理狀況都有啲似嘅。因為點解佢會焦慮咧？其實可能係一啲自尊嘅問題喎。即係譬如咁個位有時係拖下，或者去到差唔多到 deadline 嘅時候，其實咧就有啲人係可能唔係好夠自信去對自己，即係驚做唔到啊。係啊，驚做唔到啊。驚做得或者唔靚仔嘅，即係一陣間頭先一陣間都會有緊嗰個，即係好完美主義嗰種嘢，好唔係好靚仔嘅咁，或者以前曾經咧，即係工作上試過有啲失敗啦，唔係好自信啦，咁變咗有啲逃避心理，咁咪變咗可能咧會即係去到有一啲嘢嘅時候咧，就會拖住去個工作啊嗰啲嘢。咁有啲人咧就係即係誒。非理性嘅觀念係咩咧？其實嗰個傾向嗰個人就變咗傾向，好似頭先講啦，逃避形式或者拖延形式嘅人啊，即係嗱有啲人去到做到即係嗰個習慣，去到即係呢個變成咗個習慣嘅時候咧，就講真係唔係理性嘅喎。佢容易嘅又拖，唔容易嘅又拖，乜嘢都拖嘅咯，即係咩都避嘅咯。即係呢個位就變咗係一個即係習慣性嘅問題。去到咁嘅時候，就真係可能都要見下社工啊、counselor 啊，即係慢慢點樣去調節翻嗰個觀念有啲咁。好啦，另一啲咧就係好現實啊，抗拒型係咩咧？就係
拖延咧係回翻去個舒適圈嘅關係係啲咩咧？嗱，好現實嘅，有時做得多、做得快、做多啲啊嘛，係啊，係咪？做得叻、做多啲啊嘛。啊，咁能者多勞。係啊，咁呢個位，哇！咁你咪用拖延戰術咯，係啊，即係有後果噶嘛。有時即係你做得多，跟住之後老細見到你冇嘢做，俾多兩份嘢你做係啊，嗰啲咁，係嘛？咁呢啲位咪即係啲抗拒型嘅嘢啦。或者咧即係細個嘅時候，可能父母即係管教好嚴啊，係或者好 discipline 啊，咁有啲人就會變咗係。即係有部分係呢啲嘢就變咗呢啲抗拒，即係沉默去對抗嗰啲咁，即係軟對抗。軟對抗啦。即係亦都有啲人係覺得係，喂，即係呢個就比較自我啲，即係佢唔想人哋，即係佢係想根據佢即係唔想根據人哋嘅期望去作出一啲行為，即係盡量啲時間安排佢自己啊嗰啲係咁啊，係即係你叫我一定要快咩？我話同你拖下定乜係嘢嗰啲咁啊，即係呢種係一種心態上嘅嘢啦。嗱，呢本同人哋嘅關係有關啊，有關㗎，呢啲通常嘅關係應該都麻麻地。麻麻地，即係可能大家都有啲牙齒印啊，或者即係都有啲緊張嘅關係啊，呢個部分。咁所以我哋一路如果係逐個部分去睇個拖延症嘅心理嘅時候，發覺其實好闊嘅啲嘢，即係其實亦都同好多時候日常嘅生活關係咧，有好多嘢都可能有關都未定嘅，即係人際關係啊，你老唔老禮呢個老細啊，係即係嗰啲嘢都其實係有關。好啦，完美型啦，咁樣樣嘢都做得好靚仔咧，同拖延絕對有關係嘅。因為咧有啲人咧將咧自己個表現咧就同我個自己個價值觀咧，即係表現等於價值啊，掛鈎咗。掛鈎咗。咁呢個其實就未必係。咁所以咧，如果佢認為咧達唔到佢自己想要嘅水準，就寧願唔做或者拖延到最後一刻先做。係咁但係最慘咧，嗰個如果係一個完美主義者嗰個諗法咧，其實有時咧可能佢嘅要求對自己係會越嚟越高都未定喎，即係會變㗎喎。係啊，所以有時即係我哋見過有啲完美主義者本身可能個能力本身都好高嘅，係但係整下咧，佢越嚟越要求自己高，更高。咁人梗係有個司令㗎嘛，即係係去到有個極限，但係你嘅想法可以無限㗎嘛，係咁就會變成咗有時會變咗跌咗落去自己嘅一個思考陷阱嗰度啊。係咁呢個位其實去到抑鬱都有啲即係朋友去到就算抑鬱情緒都同呢種嘅完美型嘅諗法係有關。哦，interesting。咁佢哋有時啦，咁有時係如果個成果唔夠完美，咁啊會即係安慰下自己啊，覺得即係時間唔夠啦。咁同埋咧，即係用拖延咧去便利，即係譬如睇到佢自己個 limit 啊，或者呢樣嘢。想承認自己都唔係完美嘅。係啊，係啊。咁啊有啲因為擔心無法達到最高嘅期望啦，咁所以即係完美主義者好多時候咧係好努力㗎，即係好搏命，即係有時睇唔到個工作盡頭咧，甚至可能佢超過咗原本嘅完成即係期限啊嗰啲嘢，咁去做嗰樣嘢。咁好多時候亦都佢哋可能會過度事前嘅準備，咁變咗呢種嘅諗法，咪直接影響到佢哋好容易。如果特別係對於一啲本身都難地嗰啲 task 嘅時候，佢哋咪更加會容易啲頂順咯。即係難地已經要求高㗎啦，佢哋再加埋自己嘅要求，再加高啲落去，咁誒就更加困難啦。有時會，咁會有啲係消極或者係積極嘅，即係消極嘅咧就係用拖延啦，咁積極嘅咧就去尋找方法去達到即係成績啦。但係兩樣嘢咁講啦，有時如果去到而家呢個世界已經好辛苦嘅時候，即係過分好完美嘅主義，無論積極消極都其實都會辛苦好多，係都會辛苦好多。夢想家啦，有啲係計劃藍圖啦，但係着手實踐嘅時候就眼高手低啦。咁啊拖啦，跟住之後即係實踐唔到啊嘛。實踐唔到啊，有啲假大空啊，即係講嘅時候就好掂，咁點知到實踐唔到，咁梗係拖啦。咁所以其實個心態其實大家都睇到，可能有好多種人嘅心態喺度嘅。咁好啦，誒、逃避成功型啊，點解咁奇怪嘅咧？害怕成功後會改變，佢哋好多時候咧驚太過傑出咧，人哋會每次都覺得佢表現得咁好啊。
咁呢個亦都有翻前啲嗰啲咁講，甚至你做得好做多啲，咁所以咧就逃避成功啊，或者係即係拖下即係呢個位係有啲咁嘅人嘅。係咁呢個就同之前即係講緊嗰啲想拖下或者有少少反抗型嘅，就有少少唔同，但係個行為就有啲相似嘅。係好啦，另一啲啦就係咧。，crisis maker 係啦，就好似頭先講 deadline fighter 咁啊，即係佢哋咧就係享受咧最尾幾日衝刺嘅，係咁所以變咗咧，其實我都識唔少咁嘅人，我就有時自己都係咁，即係可能最尾嗰半個月或者嗰個咧就做到癲咗咁，咁係就終於先完成即係嗰件事咁。有時未必係快感嘅嘢，有時都有少少蹲下，到去到 deadline 之前就衝啦，係。係咁啊，另一個位就係個大嘅負責者咧，就係其實係 yes man 嚟，係就合慘啊！呢啲係就乜嘢都應承，咁啊超出咗自己個能力範疇，咁好多時候就好難同時處理好多件事啦。即係嗯可能心地好都未定，即係係但係就變咗 overload 咗佢自係己。咁有啲就杞人憂天啦。嗱，呢個位咧就似 anxious，即係嗰堆不嬲都比較緊張嗰啲人啦。嗯咁特別係對於啲咁我哋做嘅嘢好多時候都未必確定性好高或者唔係熟悉㗎。咁就可能就唔願意作決定啊，或者需要長時間去完成一啲事情。咁好啦，咁另外有部分人咧就係人際關係嘅拖延者啊，即係呢個咧同上邊實驗嗰個有啲似嘅，就係即係可能由細到大都俾人哋保護住，咁變咗喺職場上咧好難咧自己獨立做決定嘅，嗯成日都想人哋去幫佢做咗決定啊，希望有人跳出嚟幫佢即係幫助佢啊，即係拖下拖下會唔會有人幫下自己咧？嗰啲咁呢個位就有一堆人係有可能有啲咁嘅諗法咯。嗱，咁除咗頭先係人嘅因素啦，咁我哋亦都要有時亦都即係要諗下咧，其實有時係非人嘅因素，即係好似頭先Mark咁講啦，嗰份工啦嚟到你做定唔做咁講。咁譬如嗰份工嗰個特色啦、吸引力啊、合理性啊、個分配工作嘅自主性啊，同呢拖延都有關啦。話如果個任務特徵話任務好難，哇好鬼困難跟住之後咧獎賞即係做完就冇乜有，即係亦都冇乜嘉獎嘅，咁嗰個個動機動機就會好低啦。咁就嗯好似頭先阿媽講嗰啲 model，咁嗰個動機就會越嚟越細啦。咁係好細嘅時候，咁呢個位就即係變咗係一個即係容易導致到達到拖延嘅一個位啦。嗯咁仲有一啲嘢咧，唔係淨係任務難喎，任務厭惡嘅程度喎，有啲可能哇，你好怕見某個客嘅，或係者即係做某一種 task 嘅，咁哇，咁冇計喎，咁你都要做啦，鬼叫翻咗工咩？咁唯有先逃避，不能逃避就係咁拖咯。咁係呢個位亦都係好現實嘅一個位嚟嘅。係咁所以個拖延症呢個位本身，即係除咗喺環境嗰度喺工作啦，同埋個人嘅心態都有好多種嘅嘢。咁同埋頭先講緊嗰啲心態，亦都唔係個個係一定係即係去到精神病學啊，或者情緒嗰啲咁。係一般係即係一般個正常人都可能有嘅心態嚟嘅。咁我哋好多時候都係講緊做嘢嘅動機啦。如果我哋遇到途中嘅時候，好多時候有好多啲挫折嘅話，或者好多啲阻撓，咁我哋梗係啲動機越嚟越少。如跟住之後，我會一陣間會再講多少少係有關於即係情緒或者係精神病學，譬如焦慮、抑鬱，佢哋更加有多負面情緒嘅時候，就更加容易咧，即係拖嘢放棄努力嗰啲嘢㗎啦。咁我諗即係另一個位想講講嘅就係即係如果佢預期個獎勵咧係好遠嘅，根本都唔會有嘅。就有個所謂時間折扣啦。你會越嚟越覺得哇，一年後先獎我啊，咁你一年後先做咯。即係有啲好遙遠長期嘅獎勵或者冇獎勵咁變咗好多時候即係嗰個情況就會拖延嘅機會亦都會多啲咯。嗯咁負面影響啦，咁其實就最驚嘅咧就係其實樣樣嘢都拖延啦。
咁咪未必話真係變成懶惰嘅。咁但係整下咧就生活形式嘅一種咧，就譬如可以變咗咧，樣樣嘢都可能引起好大自己嘅壓力嘅。因為有好多嘢其實實際上咧，即係醜婦都要見家翁噶嘛。咁係你到最後你都你都面對嘅，要面對要嘔出嚟噶嘛。咁有時即係亦都會導致到家人啊、朋友啊、同事不滿咧，影響咗個人際啊、社會關係。咁呢啲嘢就直接亦都係變成咗一種心理健康嘅壓力。係咁變咗嗰個位亦都係會即係影響到嗰個人整下，有一啲拖下整下，亦都真係有啲情緒嘅問題。嗱。呢個接下咧又開始有啲有趣嘅案例，我哋可以一齊分享下。嗱，咁頭先咧，即係醫生點解分享咁多唔同嘅角度幫你睇咧？因為咧，其實我諗我哋真係要處理所講拖延呢個行為嘅，我當係問題咁先算咧。其實認清個問題個結晶，或者個問題係或者個行為係點樣構成咧，其實好重要嘅。啊，即係譬如舉個例子，如果有一啲係根本同人際關係有關嘅，咁呢啲食藥你都解決唔到。係啊，係啊，因為佢係活生生同人相處嘅嘢，係令到你拖啊嘛，即係譬如我哋叫 passive aggressive，我專登係唔妥你啊咁，係啊。咁你食幾多藥都唔會有好咁嗰個唔可能用藥，完全用藥係用唔到藥，解決啦。係啦。但係你話哦唔係喎，好容易分心，而分心去到個位咧，就乜嘢都係分心嘅，咁可能咧會唔會係個專注力上面出現咗啲困難啊等等咧？咁你都仲可能講話用藥啊等等，會唔會有啲保證或者可以幫到手咧？咁樣咁都仲可以傾。係咁所以咧，點解我哋要認清咗到底我哋所講嘅拖延其實係屬於邊一類，又或者係屬於邊個範疇咧？咁我哋先去睇嘅。啊，你面對住好難嘅 task，食藥都係助你一時嘅啫。如果最終都要面對嘅話，不如學下點樣處理，搞掂嗰件或者事。譬如舉個例，有時即係呢個位亦都可能喺佢工作上要改變都未定。係啊，啱啊，啱啊，啱唔啱？因為如果嗰個 task 原來係同你個能力係其實係唔即係唔係好頂得順嘅，係啊，即係或者係嗰個即係同唔係你即係唔係你唔係應該自己嘅做嘅咁樣。係啦，或者唔係你自己最拿手嘅嘢。係其實嗰個位可能真係要轉工嘅，因為咁樣嘅話，一個兩個三個咁不斷嗰啲 task 你都拖唔掂㗎。係咁個結局其實都係要諗下第二啲嘅出路都未定。啱啊。所以簡單嚟講，有啲問題未必真係關我哋事。係有係啊，啲可能係同個公司係或者社會某啲結構係有啲關係嘅。係㗎，係嘅，咁樣，咁所以咧，我哋認清到底發生乜事咧，係我諗都係治療或者幫助自己一個之前重要嘅一步嘅。係。